喺呢度，你每遇到3個老人咧，都有機會有一個係香港人。呢度咧係中山嘅火炬區海欣新城嚇，呢邊咧總規劃嘅居住人口係5萬人，1/3咧係香港人，即係差唔多有1萬人係香港人。而家實際住緊咧就有3萬幾人嘅。嗱，呢個羅馬唔係一日建成嘅，咁呢度都唔係一日就變成咁多香港人聚集喺呢度。係呢個片區咧，係開發咗將近20年嘅時間，先有咁嘅成果。係好多香港人自己投票選擇翻嚟呢度嘅。咁如果現時仲想喺呢邊呢個位置選擇入住咧，就只有身後呢個現樓啦嚇。咁 OK， 而家行過去前面睇下先。呢邊海欣新城咧，全部係2手房嚟㗎啦，都基本係入住緊嘅。可以見到入住率都非常高，高達8-9成嘅。咁呢個片區咧，總共容納5萬人，而家目前住咗有3萬幾人，1/3咧係香港人嘅。如果你而家仲想係呢個片區買樓，大家一齊做鄰居咧，可以睇翻嚟呢度。呢度係目前最收緊唯一一個現樓嚇，大裝修拎包入住嘅，又係呢個片區。但你要見到咧，一個馬路隔開咗喎，點過嚟咧？我哋行前少少啦，呢度咧係有個天橋俾你過到嚟嘅。前面一個紅色嘅天橋可以見到嘛嚇，即時就行2步行過嚟。咁呢邊咧就已經係海欣新城嘅商業街嚟嘅啦。咁好似呢度商業街有好多個，差唔多10幾個，因為呢度居住緊嘅人口有成3萬人嘅嚇。OK， 而家我哋行去觀嶺呢度睇下入面嘅情況先。我而家嚟到觀嶺啦，呢度咧係中山火炬區海欣新城片區入面咧最收緊嘅最後一個現樓住宅單位啦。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度嘅詳細情況先。我而家企喺觀嶺啦，望到山上面嘅別墅咧就係海欣新城嘅富人區啦，豪宅片區別墅區嚟嘅嚇。咁我哋而家見到嘅觀嶺咧，總共就係5座高層，527個單位，加上呢邊咧13座嘅別墅組成嘅。呢邊咧係有網球場嘅。咁我哋而家見到咧係現樓嚟㗎啦嚇。咁成個中山火炬區嘅海欣新城咧，規劃入住緊嘅人口咧係有5萬人嘅。咁目前實質咧大約係有3萬人嘅居住人口。咁其中1/3咧都係港人喺呢度居住緊嘅，所以呢度都係一個港人聚集嘅比較大嘅範圍嚇。呢邊咧就係別墅群嚟嘅，價錢可能會高一啲啦。但其實呢個樓盤咧初期定期都係2萬幾嘅，早2年前都係賣緊2萬幾嘅，所以佢品質都唔差。呢邊咧係佢嘅活動區域，網球場啦，下面咧有泳池嘅。行落去俾大家睇下，有泳池啦，仲有籃球場，而且佢係抬高式嘅。但你可以見到，我哋從山坡上面慢慢行上嚟嚇。呢邊咧係籃球場，呢邊咧就係泳池嚟嘅。其實保養都幾好嚇，因為已經係現樓啦，但係其實都係啱啱開賣嘅。呢1-2個月先開始賣緊。但係價錢咧，而家就係大約去到11000到14000啊，咁兩個價錢區間。最平咧，大約就係100萬唔到，貴少少咧就要去到8-6萬嚇，睇唔同嘅景觀嘅。我哋係斜坡咁上去，呢個位置咧就唔會有水浸嘅。示範單位喺前面，我哋一上去示範單位。睇住個景觀同你介紹下，呢邊就係園林嚟㗎啦。現樓有個好處就係唔驚爛尾嘅風險嘅，同埋呢度係即時有證出俾你。好，而家先上去睇下先。呢邊嘅1樓咧係唔做單位嘅，係做呢一種飯會所，即係每一棟樓下咧都有呢啲活動設施。好似呢一棟咧係俾到小朋友玩嘅娛樂空間。可以講空間咧利用得比較好嘅。
我哋而家上去示範單位睇下先。總共咧就5座高層啊，其他就係別墅嚟嘅。咁啊，周邊咧係萬科嘅，早幾年已經入住，價錢都要去到2萬幾一平方嘅。OK， 我而家坐 lift 上去先。而家我哋上到嚟電梯21樓嚇，總共咧係2 lift 4戶嘅格局嚇。先係呢個第一戶108平方，做3房2衛雙陽台嘅啊。呢邊餐廳位啦，咁啊廚房係比較大嘅，比較闊落，而且仲有一個小陽台可以出去嚇，可以擺個洗衣機喺度，或者晾啲衫都得嘅嚇。對面咧就海欣啦，上面係山頂嘅別墅。OK， 嗱呢邊我哋客廳嗱，行出嚟客廳睇下你就知道點解咁多人會選擇喺海欣呢個片區啦。嗱下面係咩咧？中山高爾夫，哇！呢個景觀係咪好舒服咧？嗱，下面咧就係富人喺度打緊 golf， 然後再往山上咧，下面有別墅喺度嘅，哇！嗰啲都係豪宅別墅，講緊幾百萬到成千萬都有嘅啊！嗱，呢個景觀咧就比較靚嘅，好似呢種咧係108平方嘅單位，望住高爾夫球場嘅咧。價錢大概就13,000到14,000左右嚇。咁啊，呢度係全部精裝現樓交付，同埋可以拎包入住嘅，即係你度唔使話買家私電器，佢都幫你包埋嘅，可以實現自己拎包入住啦。咁發展商咧係中山本土嘅發展商啊，所以佢起啲樓咧全部都起咗現樓交付俾你使用嘅。嗱，實用空間咧中規中矩嚇，唔好話太特別突出，但係又唔會話好細好差嗰種嚇，但係景觀好靚。嗱，再睇翻另一個120平嘅，可以做到4房單位嘅。嗱，其實格局差唔多一樣嘅，就呢邊偏大少少。嗱，佢廚房咧就大好多嘅，都係有個陽台仔。嗱，交樓咧呢個10號門啦、智能密碼鎖啦、3合一嘅全部都有嘅。嗱，呢邊都係一樣，望住高爾夫景觀嘅。嗱，前面係咩咧？前面就係萬科嘅，當時賣近2萬幾嘅。嗱，呢邊就望住高爾夫球場啦。哇，有一樓都有少少高嘅嚇。然後呢邊嘅風格咧就有少少偏差啦，因為佢有做咗個日式嘅風格啊。例如話呢個位置同埋呢間房咧，佢做咗一個同埋日式嘅啲餐飲店嘅風俗店咁嘅風格嘅。嗱，呢邊咧係好多山景可以睇，自然景觀同埋咧係永久景嚟嘅，因為對面唔會再起樓啦。4房咧就可以擺得到浴缸落嚟。使用空間都比較大嘅嚇。好似呢種4房咧，大概價錢去到160到180萬之間，睇具體嘅樓層啊。咁啊，再睇翻最平嘅單位係89平方，做咗。其實佢交樓係3房俾你嘅嚇，3房，但係佢呢個單位咧做咗一個改檔嘅創意用品間，整咗2房嘅，咁交樓咧會還原翻3房俾你。嗱，入門咧做咗個抬高式嘅日式風格嘅，咁啊呢度係廚房位置啦。好似呢個單位咧就唔超100萬，呢度做咗一個倒台咖啡，OK 啦，茶室其實唔做日式都好嘅。對面咧就係海欣新城，即係日常你見到啦嚇，食飯、日常生活所有嘅嘢咧都可以喺對面，而家就可以完成搞掂晒嘅。下面咧仲有直通香港嘅巴士都有嘅。咁我哋點過去咧？嗱，下面係有條人行通道可以行過去嘅。OK，稍等我。
嗱，前面咧係有個人行天橋嘅，不過呢度拍唔到啦嚇。前面嘅人行天橋係嗰個尖尖嘅塔樓嗰度，就步行過去就 OK 嘅。不過靠住呢邊咧，你聽到啦，會有車聲，會有啲嘈。嗱，再睇翻佢房間嘅一個佈局啦，因為本身佢一個3房嚟嘅，所以改咗咧就變成2房。咁啊，相對嚟講咧，呢個房間就會呢個房間就原嚟差唔多大細啦，公共嘅洗手間啊。但係呢間房咧，佢就改大咗好多嘅。呢個擺埋衣櫃啦，因為3房改2房，所以呢間房就變大咗好多。但係咧，佢有個唔係特別靚仔就係佢留咁少位俾呢個洗手間。呢個單位咧，總價係最低嘅，唔到100萬都有得走賺啊。OK， 仲有一個係98平方嘅3房2衛。咁入門呢一度咧係有個鞋櫃位嘅，同埋呢度係有窗戶嘅。對面咧係雅居樂嘅雲頂啦，不過就爛嘅機會非常大，所以都係勸翻大家買現樓。呢個就係交樓俾你嘅，加埋家私電器啊。呢度係送埋家私電器嘅。呢個廚房3面套啦，方體，入面有中央空調。然後房間咧係掛機嘅，到時梳化啊、床啊嗰啲都幫你配埋。咁你就可以實現拎包入住，唔使自己去煩惱。拎包入住之後咧，就即時可以做房產證。即係樓係你嘅啦，證又係你嘅啦，咁就好安全啊嘛。房間就係掛機嘅。出面咧就望住呢個山景，對面就海灘生活係方便嘅。呢個係海欣，即係火炬區海欣新城入面目前最售緊嘅現樓單位啦。OK， 啱啱喺上面睇完示範單位，同大家 share 幾點呢度嘅最大嘅賣點啦。首先第一個就係現樓啦，冇難民嘅風險嘅。第二個咧係拎包入住，送埋全屋裝修家電嘅。第三樣咧就係有埋車位嘅，係產權車位，有獨立嘅產證嘅。第四咧，呢個位置係中山嘅火炬區海欣新城入面最後一個最受景嘅住宅，靠近中山市區，而且翻香港、翻深圳都係1小時車程嘅。呢邊咧仲有非常多嘅直通香港嘅巴士嘅，就喺海欣，就我哋對面嘅海欣新城嗰邊可以坐車嘅嚇。咁啊，仲有一點咧就係呢度仲有高額嘅現金回贈好似100萬即係89平方嘅單位咧，你首期俾到15萬，佢仲可以辦完手續之後回贈你6萬蚊咁實質你等俾咗9萬蚊就可以實現喺中山市中心位置拎包入住一個高爾夫住宅。OK， 對呢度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私信我發詳細資料俾你。拜拜。